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Jo 啊。今日咧就嚟翻我哋呢個中山108天譽拍條片俾大家睇睇啦。近期咧有好多街坊問我，喂，中山有冇地鐵㗎？咁我答佢有啦。咁佢再問我啦，有冇啲地鐵上面嘅樓盤啊，又筍又平㗎？咁我都答佢有嘅。今日所以我嚟到呢度，咁大家同大家介紹翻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係位於我哋中山奇光新城嘅108天譽啦。咁我哋而家所在呢個單位咧，就係632尺，即係62個方啦。咁我哋可以做到3個房啦，2個衛生間，同埋我哋呢邊咧都係大裝修交付嘅。咁啊，攝影師睇翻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啦，咁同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開放式廚房嘅。咁廚房呢啲咧膠標都係有噶啦，好似包括我哋啲櫥櫃啦，咁仲有一個高科技嘅就叫做即係電磁爐啊，用電可以着火嘅煤氣爐，哇，係咪真係好高科技啊？咁同埋你可以睇翻佢得600幾尺，可以做翻一個陽台俾你。呢邊嘅話，平時晾衫啊，各方面放洗衣機都係 OK。因為呢個位置咧係2樓嘅，所以而家出邊施工咧睇起身會有少少嘅一個景觀唔係幾好。咁如果我哋買翻高少少5、6樓咧，咁睇翻出去都係一個花園位嘅。咁睇完個陽台之後咧，我哋睇翻呢邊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一個係4.5米層高嘅一個中空嘅挑空嘅客廳啦。咁好多而家複式咧，佢可能就冇做到一個中空嘅。咁其實有翻中空咧，佢嘅感覺咧同埋個視野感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呢邊咧其實都係可以做翻一個房嘅。咁只不過而家開發商咧做咗一個開闊空間，可以俾到你更多嘅一個想像力。咁咧可以做茶室啦，咁彈吉他啊、鋼琴啊都係 OK 嘅。咁我睇翻咧入門口呢邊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區啊，亦都係我哋一個衛生間啦。係，咁我哋上翻去2樓，睇翻去2樓。咁上翻我哋而家呢個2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左手邊係一間房嘅，可以睇翻呢度放張1.2到1.5米嘅床都係 OK 嘅。咁再過翻嚟我哋右手邊咧，都算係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係帶套廁嘅呢邊嘅話。咁所以咧，平時好多人話驚啲公寓啊，淨係1樓有洗手間，但係呢度唔會啊，2樓都有洗手間。咁其實屬於一個小型嘅住宅嚟嘅。咁其實呢套單位你話大唔大？咁其實相對嚟講咧，麻雀雖少啊，但5臟6腑都有齊噶啦，係嘛？咁其實而家呢啲單位咧，帶埋精裝修，地鐵上蓋咧都係講到大概係900蚊一尺，即係9000蚊一個方度。咁呢套單位咧總價大概係60萬左右，我哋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咁而家目前咧酒店咧係有一個託管方案嘅喎。咁其實呢套單位咧最低可以收到2000蚊起嘅。咁你其實計翻個回報率都有5到6厘嘅。咁相對而家現時嘅產品咧，佢回報率咧都係算一個比較穩定嘅。咁其實我哋最緊要係睇翻後期。呢個位置係地鐵上蓋，而且係我哋中山市最新嘅金融中心奇光新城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、街坊咧，都可以聯繫翻我，會 send 翻資料俾你，同埋分析下呢個樓盤最新嘅一個動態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我係阿 Jo。